認得我咩？班長，係啊，喂，你以前好靚仔嘅喎，即係到頭硬晒咁樣，做咩而家搞到成個黑晒㗎？幾個月冇公開啊，日日去呢個公園白開工咯。我就嚟俾人炒啦，一家大細等住我養，我唔知點算。冇見咁耐，估唔到大家都咁有困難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咧畢業，個個拍晒心口咁樣話，大家都要事業有成。斜陽裏氣魄更壯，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生的希望。互助互勵又互勉，哪怕去到遠遠那方，前程盡願望，自命拍面歌，淚下抹乾，更抵抗高山，攀過遠方。少少苦楚等於激勵，等於苦海分細浪，藉着毅力自愛自棄，總要步步前往。真誠，我見翻你真係好開心。呢個困境只係暫時嘅啫，我繼續去揾工啦。你要加油。祝你好運，加油！事業有成。又啱。小姐，你冇嘢係嘛？唔該，你用過嘅？用過一次嘅啫，環保啊嘛。喂，你白校花？張成啊，我喊成咁你都認到我嘅？哇！你咁靚女，我梗係認得你啦。但係你點解喺度喊啊？我老公要同我離婚啦！哎呀，可惜我結咗婚啦。啊？唔係，即係我意思係咧，你細個嗰陣時讀書嘅時候，好多人追嘅喎，成間學校啲男仔都中意你，咁多選擇啊。咁後期咧，啲同學話俾我知，你嫁得好好㗎，點解搞成咁啊？當年我以為嫁入豪門就可以過我夢寐以求嘅生活，點知原來唔係咁㗎。我想要個幸福嘅家庭啫，唔通都咁難？OK 嘅，就好中意。你為了愛情今宵不冷靜，你為了愛情孤單的渴聲，你為了愛情得不到呼應，成功買那誘惑追過只有通通拋諸腦後。你為了愛情今宵不冷靜，你為了愛情孤單的渴聲，你為了愛情得不到呼應，成功買那誘惑追過只有通通拋諸腦後。燈光早熄去，不管不心碎，無謂太貴計較戀愛總告吹。開心可相對，細心請歸啟你那掛念面具，包會心碎瀟灑來亦去。組織幸福家庭係我兒時夢想，我唔會咁容易放棄㗎。祝你幸福。嗱，俾你啦，環保嘛，拜。幸福家庭啊，呢個有機會啊！又啱，係咩咧？咁鬼煩！如果有錢就好啦，有錢就唔使咁煩。有錢又點啊？阿哥仔你啊有所不知啊，如果有錢啊，
我啊劈炮唔撈啦，我炒咬老闆都得啊，咁啊死肥仔，肥得以為自己好得。以前我用盡所有時間同精力去揾錢，忽略咗屋企人、朋友，甚至忽略埋自己嘅健康。錢係揾到嘅，但係就你睇，有錢又點啊？冇健康，搞到周身病痛。如若我患了傷風，怕就怕你惹了我的眼淚已泛起高燒，因我睡覺你也要分上床。如若我喉嚨腫痛，就讓唱你愛聽的歌，還淚已縮乾口頭，因要焗我去最淡的中，最淺的錯。我不要做弱質病人，變一個負累你不幸，誰想有病厭惡新人？我不要先給百人，也期望這少少的福蔭。我只想身體健康，我害怕你要照顧我，擔心得出一點倦容，而我病重中不悔論教，令你太心痛。我只想身體健康，要活到100歲或者更可跟你相擁，不有你老老你是了我，受了這種似苦似苦。你唔好咁灰啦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多謝你。身體健康喎，有勁嘅。又啱。哇！你嘅樣都好灰喎，咩事啊？我而家唔記得咗我兒時夢想係乜啊？究竟我兒時夢想係咩咧？有冇人可以話我知啊？我兒時夢想究竟係乜啊？你係咁吸引，不如你問下自己啊。問我？問我點解要高興？究竟點解要苦楚？我笑住回答，講一聲我係我。無論我有百般對，或者千般錯，全心去承受結果。面對世界一切，那又如何？全心保存真的我。我真係諗唔起啊！算啦，我唔諗啦。人到中年就會發現，好多問題唔係解決了，而係算了。喂，阿媽，你老豆問我啊，點解唔翻嚟食飯？蒸咗你最中意食嘅肉餅啊！肉餅啊，正喎！係咧，阿媽，我想問你，我有冇同你講過我嘅細個嘅夢想係乜嘢咧？你細個肉餅嚟啦！開鋪頭我最中意食嘅肉餅啊！係啊，肉餅你中意食啊嘛，你特登叫我煮俾你食咯。我都唔明你嘅，餐餐都食，你唔厭嘅咩？唔厭啊！我大個咗之後，我日日翻嚟都要食媽咪煮嘅嘢，咁乖嘅。乖仔啦。好啦，食快啲食。阿媽，等我翻嚟食飯啦。我記得啦。
不一定需要很遠大，再微小的夢想也會有力量。